Growth 係一間教育科技嘅初創公司啦。咁我哋其實主要咧係經營一個教育嘅生態圈為主嘅，以學生嘅成長為中心啦。喺學生唔同嘅情景之下咧，我哋都注入咗唔同嘅科技元素，希望佢喺成長嘅歷程之中咧，去揾到自己嘅第一。包括咗咧喺學校啦、家庭啦，同埋一啲叫放學之後嘅社區活動中心嘅場景之下咧，我哋都有唔同嘅方案嘅。譬如包括咗喺學校裡面嘅，就家校通訊溝通啦。學生嘅成長嘅 portfolio 啦，每一日學生返學、放學裏面嘅通告啊、考勤嘅記錄啊，然後就變成咗佢學習經歷嘅 portfolio。我記得咧，去到上年咧，因為疫情出現嘅時候啦，好多全香港嘅學校啦同埋活動中心咧都出現停課嘅問題，咁就當然正正影響住我哋教育生態圈裏面咧學生嘅群體啦。咁當學生上唔到課嘅時候，好多家長都好擔心，學校嘅老師亦都擔心。咁我記得當時咧，我哋就好快同騰訊雲去合作，睇睇有冇一啲方案可以喺成個價值鏈上高咧提供到支援嘅。咁譬如包括咗我哋就推出咗一個教育界嘅雲點播學與教支援計劃啦。咁呢個計劃希望幫學校咧解決到突如其來嘅停課變成網課呢個 transition。咁當時就我哋用咗1個月嘅時間啦，由同騰訊雲溝通，去到有個構思啦，去到研究個可行性啦，再推出個方案嘅時候咧，短短1個月啦，我記得8月嘅時候，9月就推出呢個方案。騰訊雲加 Growth 呢個方案咧合作咧，我哋希望喺學界能夠提供到一個方案，支援學生咧網課可以重溫到學習課堂嘅內容。咁我記得呢個方案推出嘅時候咧，我哋短短大概頭2-3個月咧，已經有過100-200間嘅學校參加㗎啦。我記得當時咧，其實落去學校度做一啲 survey 嘅時候咧，就發覺家長同埋學校咧都有幾個方面嘅要求。咁第一件事咧就係，我記得疫情咧出現嘅時候咧，因為太突然嘅關係咧，有好多喺國內嘅學生咧都唔能夠翻嚟香港去上課，咁所以一個能夠存取喺中港兩地嘅平台嘅網絡平台咧，非常之重要啦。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有好多老師同我哋反映咧，教學嘅影片其實係屬於學校嘅資產，佢哋都好擔心咧，影片流出咗嘅時候咧，會影響到學校嘅聲譽啊，或者影響住教學嘅質素啦。所以 DRM 嘅技術咧就好重要啦。咁我亦都記得咧，有一啲學生嘅家長咧反映就係，因為佢哋住緊可能一啲村屋嘅關係，網絡嘅頻寬收得唔係咁好啦，所以咧又希望個影片平台咧即刻有自動轉碼嘅技術。因為我哋咧除咗希望有一個串流同埋 video streaming 嘅技術之外咧，其實更加希望着重喺學與教上高嘅報表回饋，包括咗學生家長都希望究竟知道學生睇完每次影片每個課堂究竟得着後面學習到嘅知識點內容係乜呢？咁所以我哋加入咗一啲 tagging 技術，令到成個學習嘅報表更加完整啦。喺老師同學校嘅立場咧，當佢做咗幾百條影片嘅時候，亦都因為有 tagging 有分類，第時可以好容易揾翻啲影片出嚟，變成一個學習嘅資料庫，可以周而復始持續咁去使用嘅。咁形形色色咧，唔同呢啲嘅需求咧，我哋都同騰訊雲去溝通之後咧，就大概用咗1個月嘅時間啦，就由構思啦、處理梳理啲問題啦、整合一個方案啦，再推出市場啦。當時其實由8月溝通，去到9月咧，成個方案就推出咗喺市面上高，好快能夠做到一個回應。騰訊雲同 Growth 嘅合作咧，其實已經接近咗半年啦。咁呢半年裏面咧，其實我哋已經累積到有接近300間嘅學校啦，同埋教育機構咧使用我哋嘅方案啦。裏面照顧緊大概都10幾萬嘅學生嘅。喺未來發展方面咧，我哋希望喺平台上高增加啲同齊學習咧嘅互動元素啦。目標咧就令到個學習者可以多啲同個老師啦所發明嘅題目啦，同埋喺同齊嘅同學仔之間咧互相學習而得到進步嘅。咁所以裏面包括一啲技術嘅功能會應用到咧一啲彈幕嘅功能啦，或者一啲報表上高嘅深化，例如閱讀嘅時候，究竟我睇咗條片睇到邊一個部分開始有唔明白，可以舉手問老師咧，而老師亦都透過平台上高咧開始預設一啲評核嘅問題，令到可以考核翻學生嘅進度，令到佢收集嗰個報表之後咧，就翻去第二日嘅課堂做一個準備，可以調節翻課堂嘅策略、教學策略啦。